你有冇做功課？做晒未？做呢個頭。人哋話你冇做晒功課，係咪？做咩唔做功課？做啊係呢個頭。嘉瑩，今日爺爺點啊？買咩食啊？唔得噶喎！你叫爺爺買咩食？買兩個，買薯片，買一個可樂，飲水嘢，跟住排隊放學，爺爺走咗，學啦。爺爺做咩啊？做咩叫爺爺買嘢食啊？咩啊？你唔知啊？你買咁少嘢唔多啊？你黐線嘅你！啊？爺爺湊到你返學邊度啊？喺福田村教小學。仲有咧？仲有排隊放佢走咗，跟住我排隊放學啦，跟住睇書，仲有拎功課出嚟，跟住冇做。你幫小朋友同埋爸爸一齊帶住小朋友預備啦喎！我哋合埋雙眼，預備，咁樣啲預備期啊，費事記住啊！嘉瑩，你今日食啲咩嘢啊？食咩飯啊？雞肉飯。仲有咧？學校有嘢飲啊！咩嘢飲啊？